富宏街景，今日嘅2025年嘅4月18號星期五，時間係晏晝1點53分。我哋而家喺旺角呢個大南街呢度行下嘅。我哋嘅位置邊度咧？嗱，直望呢條咧就係個太子道西啦。嗱，落翻去咧荔枝角道啊、塘尾道啊、通州街嘅方向啦。另外一邊咧，太子道西啦，見到太子站 C 出口啦，彌敦道啊、九龍城嗰邊嘅方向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大南街行翻過去呢個南昌街嘅方向咧，睇下情況係點樣咧？今日係復活節假期嘅第一日，星期五嚟嘅。因為大南街而家都開咗好多餐廳啦，咁我哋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咧？而家後街嗰度呢度都其實好多餐廳嘅，不過可能好多係啲火鍋店啊，咁就暫時未開咯。有間順豐喺呢度，前面有間食車仔麵。因為天氣有啲想落雨咁，好似好多都係呢啲晚市式嗰啲食燒烤嗰啲鋪頭咧，人流就唔係好多啫。可能行翻落去到南昌街之後咧，深水埗嗰段就可能多人啲。前邊啊，柏樹街啦。哦，食齋喎，而家改咗呢度去。係啦，柏樹街啦。哦，咁係咪又幾好啊？其實成條街咧，車都唔係好多，都見到。好多呢啲五金鋪啊，呢啲咁嘅裝修整窗嗰啲都冇開，見到。咁你餃子有開啦。都幾多人嘅餃子店，係啊！佢係禮拜唔開嘅啫，公眾假期都開嘅。好多呢啲咁嘅廁所板啊、座廁啊、浴缸呢啲賣嘅，同埋呢啲頭都好多呢啲咁嘅動物診所嘅都。咁啊，可能要行到過去，跟住南昌街嗰邊咧，人流就會多翻啲㗎。嗱，呢啲熱水爐啊，呢啲啊，嗱，前面白楊街啦。呢個終點嘅變電站都好多年喺度。
舊時有一排咧，有啲水即係賣啲觀賞魚啲鋪頭都搬咗嚟呢度嘅，但係而家都好似冇咗啦，當鋪啦。福昌大押啊！後街都始終靜啲嘅，呢啲都係。不過就算出一條街咧，出翻去呢個荔枝角道，其實都係靜啲嘅，都係嘅。條街都好靜啊，真係。我哋都行咗咁耐，都成條街其實都冇乜人嘅，見到都成家都比較靜啲，所以而家都嗰時南風樓嗰度啦，就係間酒樓嚟嘅，咁但係而家間酒樓好似執咗笠，嗰間酒樓都好多年啦，而家變咗食肆，而家呢度哇過馬路先。趁而家過馬路啦，其實呢度係間街嚟嘅，楓樹街同間街交界。要快啲過。呢啲茶餐廳就好耐喎，你睇嗰啲形式就係、個公廁啦，即係嗰個市政局嗰個垃圾收集站嗰個位咧，亦都好耐嘅。可能好多人買嗰啲紙紮嘅用品咧，啲衣包嗰啲攞嚟燒嘅。青松觀啦。即係呢啲街道都係普遍都係冷清咗少少，都係。好似過咗呢段之後咧，嗰啲茶餐廳或者啲咖啡室就會多啲嘅。我哋睇下係咪？係啦，黃竹街啦，呢度出翻去咧，荔枝角道個方向啦。馬路啦，呢度要。呢啲咪後街咧，有時係布行啊，好似係多啲嘅。清貨7折。前邊個漢飯啦，咁啊好多人等食翻餐廳等食嘢啦。搬緊貨就行開少少啦。係啦，漢法啦，好多人喺度等緊啦。哇！好多狗仔入邊。係啦，呢一類咁嘅餐廳啊，呢啲咁嘅食肆啊，好多嘅。幾多排隊啦？冇咁多啦。石硤尾街啦，行到嚟啦。咁啊，行多節咧就去到呢個南昌街㗎啦。
大南街啦，呢度啦。喂，我揸走呢架，擺低呢架喺度。一個長者鄰舍中心開喺啲新樓下邊。嗱，有新樓起之後呢，條街呢邊就闊咗啲嘅。好似有啲羽毛仔而家。今日個天氣都係咁樣，其實係有少少想落雨咁樣嘅。係啦，就係到南昌街啦。好似多啲啲咁嘅舊嘢賣咁樣咯。我哋就影多次呢個大南街啦。影個全景啦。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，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